咪一個女人就要係好獨立呢？咁如果我細個係好想去做一個家庭主婦，咁啱唔啱啊？大個咗又越跳越高啦，咁或者自己又 achieve 得越嚟越多嘅時候，就原來忘記咗其實自己本身細個都係一個好簡單嘅人。咁其實我細個咧我係一個好傳統嘅人嚟嘅，我要嫁個好老公，然後咧生 BB， 然之後煮下飯、執下屋咁就 OK 嘅。咁所以其實我係細個同嫲嫲一齊住啦，咁我好中意學煮飯嘅，咁所以我都煮飯都唔差嘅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細個唔係一個完整嘅家庭啦，咁我會好想有一個完整嘅家庭，然後可以相夫教子咁樣，做一個好好嘅媽咪，咁就 OK 嘅咯。有好多人都會覺得女人要做啲乜嘢咧？女人係要獨立嘅，女人咧係要唔可以靠其他人嘅，或者女人要點樣，有好多呢一啲咁樣嘅社會對一個獨立女性要點樣做嘅嘢去，即係慢慢去好多唔同人都會講啦。咁會令到我會懷疑係咪一個女人就要係好獨立咧？咁如果我細個係好想去做一個家庭主婦，咁啱唔啱啊？大個咗又越跳越高啦，咁或者自己又 achieve 得越嚟越多嘅時候，就原來忘記咗其實我自己本身細個都係一個好簡單嘅人。咁其實係咪即係我內心同埋我而家做緊嘅嘢係咪有衝突咧？咁會唔會令到自己好攰咧？會諗呢一啲嘢，咁點樣去調適兩個咁唔同嘅身份咧？會 keep 住會想跳高，會 keep 住想做好多唔同嘅嘢，或者用我自己嘅身份去影響唔同嘅人。我好中意同中學生佢哋傾偈，或者同佢哋做訪問，用我自己嘅故事去 inspire 俾佢哋。但係我亦都要留翻啲時間俾我自己，我真係去煮下飯，然之後我真係去執下屋，去平衡兩件事咯。咁呢一個係我嗰排頌缽真係去聆聽自己嘅內在小孩，或者聆聽自己其實究竟想做咩嘅一樣嘢咯。即係我唔可以死衝，我都要留翻啲時間俾我真正內心嘅自己去做佢想做嘅嘢，咁然後佢先會有一個動力去陪我繼續衝咯。